你好煩啊！唔知你有冇曾經咧俾你嘅伴侶啦或者仔女咁樣同你講過嘅呢？嗱，我想指嘅唔係淨係講緊女人㗎，有時可能做男人都會遇到過咁樣嘅情況啦，俾另一半或者仔女覺得你好囉嗦啊，成日都要黐住晒啊，咁點解會咁嘅？明明都係出自一種關心啦，或者因為愛啦，想為佢哋好啦，但係就係會覺得自己咧點解好似俾人哋好討厭咁樣嘅感覺。嗱，你有冇諗過自己咧覺得為對方好，其實係咪佢哋需要嘅呢？定係我哋一種自我心理上嘅滿足？點解會咁嘅呢？可能源自於我哋成長嘅過程缺乏咗愛，咁所以喺我哋嘅內在小孩咧就會同我哋講啦：你付出多啲啦，你就會得到愛㗎啦，可以滿足返自己嘅內心。其實我哋要學習愛嘅力量咧，係源自於我哋有足夠先至能夠俾到出去嘅，同埋都要學習下喎，嘗試俾空間其他人啦。愛咧就好似放風箏一樣，要拉下，要放下，有足夠嘅空間俾人哋同自己，呢一種愛先係夠健康嘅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，邀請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嘅片喎，又或者大家有啲乜嘢諗法啦，歡迎留言俾我，下一集見。